我哋大家都追求幸福嘅生活，可能我哋無論係選擇食乜嘢、着乜嘢、買乜嘢，或者係選擇讀書讀乜嘢科目，其實我哋都係為咗從呢啲小幸福去鋪排我哋嘅人生，希望得到更大嘅幸福。可能我買車買樓係為咗我希望有一個好好嘅家庭，可以幫助我嘅家庭，即係我愛嘅人可以得到一個舒適嘅生活，係從小幸福開始去鋪排嘅。咁但係無論我係咪真係追求到呢個大幸福，或者嗰啲小幸福都好，其實唔係人人都一帆風順可以得到嘅。呢一個係一個古往今來嘅一個難題。因為我哋都知道，除咗我哋自己努力之外，有好多外在嘅環境會影響到，又或者我可能因為一啲嘅唔同嘅事啦，可能一啲能力唔夠，所以我希望得到嘅未必會咁容易就可以真係達成。咁所以呢一個幸福其實唔係真係咁簡單。咁好啦，咁我哋唔能夠追求到或者完全滿足我哋嘅各樣追求嘅話，我哋就可能會有啲缺失，讓我哋會覺得有啲唔開心。咁呢啲唔開心其實就係即係我哋簡單咁講啦，就係一啲痛苦。雖然我哋未必話哇真係一個好大件事，但係因為我哋自己唔同嘅思想啦，我哋會可能將嗰個感受會深化咗，變成咗一種痛苦。咁呢一個就係即係我哋人生大家都知道嘅，古往今來從來冇人話成世人都冇痛苦嘅，點都會有多多少少一啲痛苦發生。咁係咪就係我哋人嘅命運就只係痛苦咧？咁呢一個就係即係我哋接住落嚟今日要去反省嘅一個主題，睇下究竟痛苦係乜嘢？好啦，其實大家都知道咩係痛苦嘅，即係唔需要有人教你痛苦嘅定義，其實大家都知。但係我哋都即管去分析一下。頭先我哋所講啦，人係追求幸福嘅，所以我哋希望得到身體同埋靈魂各方面嘅滿足。我可以得到好多嘅美善，讓我可以感覺到好滿足。咁但係呢一種追求係因人而異嘅，除咗衣食住行，一般嚟講大家都需要啦。咁但係嗰個程度啦，可能係唔同嘅，又或者係因為我哋個人嘅情感、心理、價值觀等等，我哋可能對於呢一種內心嘅追求係有唔同嘅程度嘅。咁但係講到尾，究竟痛苦係乜嘢咧？咁喺教宗若望保祿二世嘅一個通諭裏邊，佢話人受苦係因為佢冇分享一個善，或者係人原本應該享受嘅被剝奪咗或者中斷咗。人特別受苦，由於喺正常嘅情況之下，佢應該享有呢個善而冇享受得到。好啦，簡單啲咁講就係，可能我本來有嘅一啲嘢，突然間因為某啲原因冇咗。例如我可能出去我扭親隻腳，咁於是我健康嘅身體出現咗一啲困難。又或者可能我所愛嘅人突然間佢離開呢個世界，有一啲我原本有嘅嘢冇咗。特別係可能喺某啲情況裏邊係我本來應該有嘅，按照我自己可能我自己嘅身份地位，我應該有嘅。例如可能每個人都有人性嘅尊嚴，但係因為某啲原因而失去咗，可能被剝奪咗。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就會造成痛苦啦。好啦，咁頭先一路都係講我哋人係追求美善啊嘛，咁相反缺乏呢個美善嘅時候，就係我哋所謂嘅惡啦。大家都知道惡事係唔想發生嘅，咁當佢發生嘅時候，我哋就會出現痛苦啦。咁呢一個痛苦究竟係咩意思咧？咁美國心理學會佢哋就界定，就話人會經驗到一種身體或者心理上嘅疼痛或者劇烈嘅受苦。好啦，咁喺呢度就指出咗兩方面喎，一個係身體上，一個係心理上。咁同我哋頭先所講嘅都係好相符合啊，因為人係有身體同埋靈魂啊嘛，係咪？好啦，咁啊呢個事咧就唔係淨係得身體同埋心理嘅喎，喺呢一度冇提到嘅另外一樣嘢係倫理。好啦，倫理係咩意思咧？就係當我哋人可以用我哋嘅理智去反省，有啲咩應該要做，
有啲咩唔應該做嘅時候，我哋知道嗰個倫理道德價值㗎。但係當我哋自己或者其他人違反呢個倫理道德嘅時候，我哋會感覺到一種痛苦。舉個例子啊，假如我原本應該有100萬喺戶口，突然間俾人呃晒，係網騙，我突然間唔單止係個戶口冇咗錢咁簡單，我靈魂直頭係劇苦，係啦。咁如果呃我錢嗰個仲要係熟人嘅話，咁我更加痛苦，係啦。呢個係一個倫理上嘅痛苦嚟嘅，係因為建基於人同人嘅關係同埋一種信任，係啦。我知道咩係唔應該做，而真係發生咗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頭先提到啦，我哋話有身體、心理同埋倫理上，其實呢3方面係密切相關嘅。例如，可能你哋都聽過，有啲人考試之前胃痛係特別多嘅，又或者可能係我緊張嘅時候就會頭痛。點解咧？係因為我哋身體同靈魂係互相影響嘅。咁又或者係有啲人就係可能我身體可能長期病，我可能因為有呢一個血壓高，我已經頭暈啦。咁令到我心情唔好，係從身體影響嗰個心理喎。所以其實呢3方面係互相咁樣影響嘅。另外亦都值得去提一提就係，我哋頭先話有身體啦、心理啦、倫理啦。其實我哋有時人係會因為其他原因去令到我哋自己嘅痛苦大咗嘅。例如咩咧？就係我哋自己嘅私欲堅情。可能我本身係一個好貪錢嘅人。咁如果我突然間啲錢俾人呃晒，我由原本嗰種痛苦係因為我嗰種哎呀唔捨得啲錢啊，所以我會更加加劇咗嗰種痛苦。咁我哋誇大咗個感受，令到呢一個痛苦係因為自己而變大咗。咁又或者另外一啲人就係個情況係，我可能曾經受過一啲創傷嘅，例如我可能曾經俾男朋友去拋棄過。咁所以而家可能只係因為其他我嘅朋友圈裏邊有人可能講咗一啲我唔中意嘅説話，我就覺得佢背叛我，令到我嗰種感受更加誇大。咁所以其實有好多時候係的確外在嘅環境係真係有嗰種身體、心理或者倫理嘅苦，但係亦都有可能係因為我哋自己加俾自己嘅。咁簡單咁講啦，我哋聽咗話，哇，原來即係人生都有好多唔同嘅痛苦。其實係啊，冇錯啊。世界上每個人其實都會有痛苦嘅，雖然嗰種感受、主觀嘅感受未必係程度一樣，或者係未必對於同樣嘅事，我哋有同樣嘅嗰種痛苦。但係痛苦係可以話係人生冇辦法避免嘅一件事。無論係有錢冇錢、健康病嘅人、年輕嘅、年老嘅，其實我哋都會有痛苦嘅。咁係咪就係話我哋即係只係一種一味嘅忍受就乜都做唔到咧？我哋其實好多人都有自己應對痛苦嘅方法嘅。咁我哋又睇下咯喎，睇下呢啲方法有冇效？好，第一個就係有啲人係用享樂主義嘅生活方式去希望得到更多嘅滿足。例如我可能本身冇乜錢，但係我好中意去旅行，我希望藉住呢種旅行滿足我自己呢一種享受嘅慾望。咁從呢一種享樂主義就引申到其他嘢啦，功利主義、消費主義、丟棄文化。咁啊，可能大家聽呢啲名好似即係比較陌生啲。咁意思係咩咧？就係呢啲嘢根據我自己有冇幸福嘅感覺，或者對我方唔方便而去評斷嗰件事有冇價值。咁所以話其實呢樣嘢對於其他人有冇意思或者重要性唔緊要，最重要係對我去判斷。我覺得嗰件事唔好，我就抌咗佢。另外又有人係選擇逃避現實嘅，例如可能大家都聽過宅男宅女啦，可能喺返工或者返學嘅時候遇到一啲困難，於是我就匿埋喺屋企唔出街，淨係打機啦，或者有啲人咗去沉迷酒啦，或者係上啲色情網頁啦，其實就係為咗逃避喺生活裏邊所遇到嘅困難，希望藉住呢啲嘢去滿足我，製造一個虛假嘅環境。令到我覺得喺呢度好安全，我唔需要面對各種困難，特別係人際關係裏邊嘅困難。好，咁另外亦都有啲人係就係揾方法消災解難。
大家可能都聽過算命啦，或者擺啲晶石陣啦喺屋企或者辦公室嗰度，希望可以驅除一啲惡運。咁又有人係利用科技嘅進步，希望去解決一啲痛苦嘅情況。例如，可能我身體嘅痛就食止痛劑啦，可能或者我心理上覺得有唔同嘅痛苦，我亦都可以食一啲鎮靜劑之類，幫助我可以等我個人唔好咁容易注意嗰啲痛苦嘅事。咁呢一種都的確係有一啲嘅科學根據係可以解決到嘅。同樣嘅科技，我可以應用喺更廣嘅範圍，例如連殺人都可以用藥物去止痛，例如安樂死啦，例如無痛嘅死刑啦。咁呢啲現代嘅科技其實即係仲可以再廣闊啲咁去講嘅，例如有啲人即係不育嘅個案，可能係做一啲人工受孕嘅手術啦。咁另外一啲就係即係藉住我頭先講嘅科技啦，就係例如人工智能，而家基本上真係可以話係萬能咁滯。可能我唔識得講葡文，我只係需要開住個手機，可以即時翻譯發到呢個葡文出嚟啦。又或者係有啲癱咗嘅人，可以藉住呢啲人工智能嘅科技，可以行得翻；啞咗嘅人又講得翻嘢。咁基本上即係真係可以話係有好大嘅應用範圍。咁暫時我哋唔好講佢究竟道唔道德呢個問題先。好，咁我哋仲有其他嘅人啦，用唔同嘅辦法去解決痛苦嘅宗教啦、哲學啦，或者各種嘅意識形態。例如佛學裏邊佢會話六根清淨，就係要排除晒我哋所有嘅慾望，無論嗰個慾望對我哋人性嚟講係咪屬於本身應有嘅都好，都要全部放低。當你排除咗所有慾望嘅時候，就會得到呢一種平靜啦。咁另外就係有一種嘅而家都好流行嘅就係叫 New Age，我哋中文可以翻譯做新紀元運動，例如包括啲咩咧？塔羅牌啦、瑜伽啦、坐禪啦，或者係一啲神秘嘅儀式，利用呢啲方法，佢哋希望就係平衡我哋人同宇宙之間嘅嗰種力量或者能量嘅平衡，藉此咧就達到呢一種合一或者健康嗰種平靜嘅。好啦，到最後，亦都有啲人係選擇用反抗痛苦嘅命運去面對嘅，所以呢啲人佢哋可能就變得反社會啦，痛苦更加加劇啦，或者會變得相反嘅麻木不仁，因為佢哋冇辦法戰勝呢個痛苦嘅命運，結果就係無論乜嘢發生都好，我唔理啦，我唔理啦。又或者有啲人就係即係因為咁樣，最終就落入咗一個即係自我毀滅嘅一個命運嘅。咁我哋其實聽咗咁耐，我哋都可以問一問問題，就係呢啲面對痛苦嘅方法，其實係咪道德或者有效咧？每個人可能道德嘅標準未必會完全一樣，但係我哋都可以話，有一啲嘅方法係明顯地冇效嘅。可能係陷於迷信啦，又或者本身其實我哋都知道，即係牽涉到殺人啦，好明顯殺人係唔啱嘅。咁所以其實我哋自己都心裏面可能有一個答案係啦。咁但係我哋又可以問，咁係咪即係呢個世界上係完全冇解決痛苦嘅方法咧？我哋係咪就係俾呢一個惡運吞噬咧？其實唔係嘅。我哋知道原來係好似我哋細個學揸筷子，大個要學揸車，原來應該要有人教我哋點樣去面對痛苦，讓我哋可以知道原來我哋係有力量去喺呢個生活裏邊，即使有痛苦，我都可以站起來，勇敢咁樣去生活。呢一個係需要教嘅一個主題。咁由邊一個去教我哋咧？我哋就請一個大師嚟教我哋。佢本身就係一個經過試探、受過苦嘅人，藉住佢能夠幫助我哋呢一啲同樣受試探嘅人。我哋從佢身上去學習受苦嘅藝術。受苦係一份藝術嚟嘅，我哋要學，仲可以好好咁樣去學。咁讓我哋就喺呢一度就即係從佢嘅身上去學呢一課。
我哋頭先一開始嘅時候就話，我哋所有人其實生活裏邊都有痛苦嘅，無論係因為乜嘢原因。而另外就係呢個世界，現代嘅世界一路都係推崇住我哋要追求成功，要美貌、力量、財富、名譽、權力、科技進步。我哋強調人應該要幸福。咁相反啦，唔幸福嘅人係被視為失敗者。啲人唔單止唔快樂，而且為咗自己唔快樂呢件事感到羞恥。舉個例子啊，可能大家都有聽過，有啲人可能失業，然之後揸住個公事包同屋企人講話啊，我去翻工啊。咁然之後到咗可能5、6點之後就拎翻個公事包翻嚟就我放工啦。點解咧？因為佢唔好意思話俾屋企人聽佢失業。咁所以其實即係佢哋唔單止為咗佢哋真實嘅唔開心嘅原因而唔開心，更加因為呢種羞恥感而更加加劇佢哋呢一種唔開心。咁呢一種隱藏或者係即係收埋自己嘅痛苦啦，直至到點樣咧？直至到佢哋隱藏唔住，直至到可以即係簡單啲咁講咧，就係爆煲。喺呢個世界上面，即係世衛喺2025年3月25號，公布咗全球自殺嘅人數、死亡人數高達72萬每年。咁我就做咗呢個數學題啦，即係話每日全世界有1972個人死於自殺，再除一除每小時82個人，每分鐘1.37個人，少過44秒一個人，少過44秒一個人。呢個數字只係計嗰啲自殺死咗嘅人，唔計安樂死，其實都係一種自殺嚟噶嘛。另外就係唔計嗰啲想自殺而俾人救翻嘅人。咁所以其實真係對於自己人生覺得痛苦到想結束生命嘅人，其實遠比呢個數字更加多。所以我哋睇到，其實受苦嘅人到處都係，但係唔係人人都識得點樣去面對。喺我哋開始嘅時候，我哋話有好多人用唔同嘅方法去希望可以解決到佢哋痛苦嘅問題。咁係咪就係即係萬事萬靈嘅咧？我哋都知道唔係嘅。我哋需要有人教我哋點樣去面對。咁我哋其實每一次面對痛苦嘅時候，我哋都會喺個心裏面問點解啊？點解要發生呢啲痛苦啊？咁就有一個奧地利嘅精神科學家，佢本身都係喺集中營嘅一個生還者。咁佢就從佢自己嘅經驗啦，同埋佢嘅專業知識去分析，佢就話：當痛苦係可以避免嘅時候，我哋要做嘅當然就係消除個原因啦。例如我隻手擺咗落火裏邊燒親，咁我當然要縮手啦。咁呢個就係消除嗰個原因。咁無論係心理啦、生物啦或者政治上都係。咁但係呢一個醫生佢咁講，佢話有啲情況係冇辦法改變嘅。喺呢啲時候，人唔應該逃避或者否認痛苦嘅存在，而應該改變自己，尋找痛苦喺佢生活當中嘅意義。好，我再重複一次，當情況係冇辦法改變嘅時候，人唔應該逃避或者否認痛苦嘅存在，而應該改變自己，尋找痛苦喺佢生活當中嘅意義。即係話，當我哋問點解啊痛苦嘅時候，我哋問點解啊？冇錯，其實我哋就喺度問緊一個意思，係咪我哋只係白白去承受呢啲痛苦咧？唔係嘅，痛苦係有意義嘅。呢個醫生話，當我哋揾到痛苦嘅意義嘅時候，我哋就能夠懂得點樣去面對。佢引用咗尼采嘅呢一句說話，佢話：懂得為何而活嘅人，差唔多任何痛苦都忍受得住。係啦，當我哋知道點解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忍受一切。我哋可能即係都見到一啲父母啦，為咗照顧啲仔女，唔食唔瞓都要照顧佢哋，因為佢哋揾到我有一個生存嘅意義，就係我要好好照顧我屋企人，所以無論點苦，我都會捱落去。所以其實同樣為我哋都可以話，我哋要揾到痛苦嘅意義。咁有好多人，無論係教友或者冇信仰嘅人都好，佢哋都會怪責，因為有咁多痛苦，呢個世界應該冇天主嘅，冇神嘅。
又或者佢哋會覺得呢個神只係一個賞善罰惡嘅神啫。咁係咪咁樣呢？如果係嘅話，咁我哋就可以話，咁呢個世界應該有道德嘅人、有品德嘅人唔應該受苦啦，或者係無辜嘅人唔應該受苦啦。咁但係點解咁多人都要受苦呢？其實我哋喺耶穌基督身上，我哋揾到一個完美嘅答案。點解無辜嘅人可以喺天主嘅計劃裏邊受苦呢？我哋其實大家做教友，即係我相信大家在場嘅都係教友啦。大家都知道，我哋每個人加入咗教會領洗，我哋成日都會聽到話要背十字架。咩意思呢？就係耶穌基督佢係一個冇罪嘅人，但係佢願意離開佢呢個天主嘅地位身份，嚟同我哋人一齊受苦。佢除咗立咗榜樣，要我哋點樣正直生活之外，佢亦都藉住佢嘅痛苦賠補咗我哋嘅罪過，使我哋可以同天主修和。所以佢呢個完美嘅計劃喺佢身上發生咗，佢亦都願意我哋呢一啲跟隨佢嘅基督徒同佢走同樣嘅路，要過美德嘅生活，亦都要背住十字架一齊去行，同耶穌一齊行。所以我哋嘅痛苦其實係參與分享咗耶穌基督佢嘅生命。佢要我哋棄絕自己，背着十字架來跟隨他。所以佢走過嘅路，佢曾經受過嘅苦，多多少少會喺我哋身上面反映出嚟。我哋冇人可以選擇，我要耶穌嘅勝利，我要耶穌嘅帶嚟嘅天堂同埋光榮，我唔要痛苦。對唔住，呢一個唔係我哋可以選擇嘅。我哋唔可以要一部分，唔要一部分。我哋要嘅係天主嘅計劃。天主知道點樣最好嘅去拯救我哋，藉住痛苦走向光榮。所以如果我哋去問，我哋係咪做咗教友之後完全可以脫免晒所有痛苦呢？其實我哋大家都知道唔係嘅。但係痛苦有咩意義呢？其實我哋可以喺聖經啦，我哋嘅信仰話俾我哋聽。第一個意義就係唔單止只係為咗懲罰嘅意義，亦都有教育嘅意義。所以中文好靚嘅，係懲教，唔單止係罰，仲要係教，係為咗邀請我哋去接受天主嘅仁慈，去改正我哋喺我哋身上或者受苦嘅人身上，去製造一種良善嘅可能性。咁喺聖經裏邊，其實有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同耶穌一齊釘喺十字架上嘅猶道。其實佢一生可能做咗好多壞事，佢亦都受咗似乎可能係佢應得嘅懲罰，就係釘十字架。但係佢睇到喺佢隔籬嘅耶穌，冇罪嘅耶穌被釘，佢喺呢個時候佢明白痛苦嘅意義，於是佢徹底咁樣悔改。所以痛苦喺佢身上係有意思嘅。為咗幫助佢，引佢去得到救恩，去悔改。所以喺聖經裏邊，其實有一個好有意思嘅一個記載。若望福音19章，佢話猶太人因為嗰日係預備日，免得安息日內有屍首留喺十字架，就請求比拉多打斷佢哋嘅腳。咁士兵嚟到，將第一個人的，並與耶穌同釘在十字架上的第二個人的腿打斷了。呢個形容詞好特別。與耶穌同釘在十字架上的第二個人，第一個人係冇呢個形容詞，因為佢冇把握住痛苦嘅意義。但係第二個人，佢嘅形容詞係咩啊？與耶穌同釘在十字架上，為我哋一樣。如果我哋願意嘅話，付出我哋嘅痛苦，其實我哋都有能力、有機會與耶穌同釘在十字架上。我哋唔係孤獨嘅，喺痛苦當中唔係孤獨嘅，我哋係有耶穌基督一齊同我哋同釘。所以第一個意思係藉住痛苦幫助我哋改正。好啦，咁我哋又問啦，咁改正咗咪得咯？做咗教友咪得咯？領咗洗咪得咯？我都有啲品德噶啦，或者都有好多好人，咁係咪佢哋就唔使受苦咧？因為佢哋似乎唔需要悔改啦嘛。但係我哋其實話皈依係我哋基督徒一生嘅工程，唔
唔係一下子就完全改正。我哋開始嘅時候話，我哋人有好多私欲偏情，我自己嘅固執，所以呢一啲唔係一下子就可以完全改變嘅。我哋喺聖經裏邊都聽到話，凡自以為站得穩的，更要小心，以免跌倒。其實喺呢個聖經裏邊啦，我哋都揾到另外一個人版，伯多祿跟住主耶穌都夠親密啦啩，日日都見住耶穌佢嘅生活，見過佢行奇蹟，佢甚至覺得可以同耶穌一齊去死，但係就喺最關鍵嘅時候，佢3次否認咗耶穌。所以係咪話皈依一下子就夠呢？唔係，係要一世。我哋要一生去不斷嘅皈依，投靠主耶穌，靠佢嘅力量去幫我哋克服所有嘅考驗。所以點解我哋嘅痛苦係需要繼續啊？因為呢一啲都係考驗，幫我哋磨練。好啦，咁啊有人又問啦，咁天主係咪總係用世間嘅懲罰嚟懲罰惡行，用世間嘅福祿嚟賞報德行呢？都係世間嘅事。我哋其實可以揾到一個答案，就係聖人聖多馬斯佢嘅答案。佢話魔鬼所做嘅事，有時係甚至出於天主嘅旨意，讓佢哋去做，因為要懲罰惡人，並且考驗善人。天主指導義人嘅生活，唔單止係為佢哋自己嘅益處，亦都係為咗展現俾其他人睇。所以佢哋係為其他人立榜樣。所以善人睇到其他義人嘅生活，於是就會得到益處；而惡人呢，會見到其他人嘅好嘅榜樣，會更加堅持自己去做壞事。好得意啊！見到其他人嘅善表，反而我會更加固執，要去陷害佢，因為佢實在太令人討厭啦。佢令到我覺得我好似俾人哋指控我做緊壞事咁樣。所以其實有好多聖人，其實佢哋喺世界上嘅生活都係好苦嘅，遇到好多困難，亦都可能有長命啦、短命啦。其實佢哋都係為其他人立榜樣，佢哋貪圖嘅唔係現世嘅回報，佢哋睇到嘅係永生、永恆嘅賞報。所以現世無論幾苦，佢哋都會堅持落去。好啦，第4個原因。我哋頭先話為自己啦，可以第一次嘅悔改啦，一生嘅悔改啦，為其他人立榜樣啦。其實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天主願意藉住呢啲事情增加嗰啲善人嘅功勞，增加善人嘅功勞。所以呢啲人係被視為天主嘅朋友，每日喺天主手裏邊接受十字架，淨化同埋考驗佢哋。所以使佢哋嘅內心能夠得到更大嘅成熟同埋偉大。所以聖經話，天主使一切協助那些愛他的人獲得益處，毫無例外嘅。唔單止係我中意嘅事會獲得益處，甚至係我唔中意嘅事，令我好討厭嘅事，都係為咗我哋獲得益處。所以呢啲人是天主嘅十字架，其實係一份祝福嚟嘅，係天主對朋友嘅祝福。咁有一個故事就話大德蘭，大家都知道啦，聖女大德蘭，佢出去建立好多唔同嘅隱修院。咁喺有一次路上咧，佢就跌倒咗，就跌親膝頭。咁啊，佢喺心裏邊就同天主講話：你睇下我為咗你受幾多苦。喺呢個時候，佢心裏邊響起咗耶穌嘅聲音。耶穌同佢講咩？我就係咁樣對待我嘅朋友噶啦。然之後，聖女大德蘭喺呢個時候同耶穌講咩啊？唔怪得知你咁少朋友啦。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同耶穌去抱怨，我哋自己受咗好多苦，但係呢個其實係耶穌對朋友嘅方式。甚至連呢個德蘭修女佢都話，當我哋感覺痛苦嘅時候，其實係耶穌喺度親吻我哋，佢嘅刺冠刺痛咗我哋，所以我哋會覺得痛苦。但其實係我哋正係同耶穌靠近嘅時候。如果我哋其實都諗一諗。我哋如果一切所做嘅好事，只係為咗現世嘅回報，其實我哋係同天主喺度做緊生意，就好似喺聖經裏邊嗰個大兒子一樣，佢留喺爸爸身邊嗰個蕩子比喻，佢留喺爸爸身邊，唔係為咗因為愛爸爸，佢抱怨咩啊？你連一隻牛都唔為我劏啊！佢係為咗呢個回報呢一啖氣而嬲爸爸。
其實我哋都好多時會同天主抱怨，喺度同天主喺度討價還價做生意，並唔係因為出於愛。咁所以有一個作者咧，佢話如果係只係為咗追求現世嘅回報，咁應該呢個世界上所有好人都會成功嘅。咁佢哋應該唔使即係追求成功嘅。相反，佢哋會選擇即係點樣去讓嗰啲成功人士變好就夠。所以有聖人話：如果俾我揀，我寧願離開天堂為天主受苦，我寧願離開天堂嘅寶座，寧願背最重嘅十字架，都唔要天使嘅光榮。對我嚟講，受苦比起神蹟或者係所有一切嘅嘢，甚至使死人復活等等嘅奇蹟都更有價值。佢情願選擇因為愛天主而背十字架，係一個選擇嚟嘅。我哋所接受嘅十字架，當然係天主送俾我哋，但係我哋可以選擇用乜嘢態度去背十字架。好啦，再問多一層，我哋頭先都係講緊希望得到更大嘅美善、更大嘅光榮。咁但係呢個世界有好多無辜者係受苦嘅喎，天主唔係太殘忍咩？即係可能喺戰爭裏邊有好多小朋友死咗，其實佢哋冇做錯事，可能又或者可能見到一啲一世人，即係好似都係一個好人啦。咁點解佢可能即係臨終嘅時候遇到好多嘅困難咧？其實呢一個都係對於我哋有信仰嘅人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考驗，一個問題嚟。好啦，咁我哋就請教一位真福，佢係一位意大利嘅神父。佢喺二次大戰期間，因為去陪伴佢嘅學生，於是就一齊去參軍做隨軍嘅嗰個神師。咁經過咗好多嘅考驗困難，最後咧就係即係有一種奇蹟性咁樣咧，佢就被救得翻。咁啊，翻去意大利，於是佢就開始咗個基金會去幫助喺戰爭裏邊變得殘障嘅嗰啲小朋友。咁呢個基金會到現時都仲存在嘅。咁佢自己就寫咗一個好靚嘅分析，係佢即係可以話係一個遺作啦。佢去解釋點解啲無辜者要受苦。佢話：我哋好多人都會諗受苦只係個人嘅事，係一種懲罰嘅意思。但係我哋作為人類大家庭，其實我哋係有一種團結嘅，有一種縱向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同我哋嘅祖宗亞當係相連嘅，亦都係一種橫向嘅意思，同我哋呢個世代所有每一個人都係相連嘅。從縱向嘅呢一種解釋，我哋同亞當係相連，我哋係有原罪咁樣出世，所以我哋多多少少都要賠補呢個原罪所帶嚟嘅呢一種懲罰。我哋冇任何人應該係得到豁免嘅，所以我哋應該要賠補。從橫向嚟講呢，我哋整個社會係一個大家庭。如果有人製造咗毒氣，我都會吸到啲污糟嘅空氣。同樣有人製造咗好多嘅錯誤，好多嘅罪惡。其實我作為人類大家庭，我都有份參與嘅。我冇辦法去脫離呢一個社會嘅影響，能夠自己一個人生存嘅。我多多少少受到社會嘅價值影響，所以亦都有份去彌補其他人或者自己個人所犯嘅罪過。所以我哋睇返耶穌基督，佢嘅苦難係為咗賠補整個世界每一個罪人嘅罪過，係淨化同埋贖罪嘅意義。而呢一啲無辜者，其實佢哋正係最肖似耶穌基督嘅無辜，佢嘅潔淨，佢哋獻上咗最潔淨嘅祭品，同耶穌一齊奉獻俾天主。所以佢哋嘅苦，其實係為我哋所有每一個人而受嘅。但係呢一種意義，佢哋必須要有人教佢哋，佢哋唔係自己一個人去受苦，佢哋可能係為佢哋嘅親友啦，為佢哋可能即係認識嘅戰爭當中嘅人啦。其實佢哋要有啲人去教佢哋，先至識得將佢哋嘅痛苦同世界嘅呢一個關係連結起嚟，亦都特別係佢哋必須要同耶穌基督唯一嘅解釋去結合。所以我哋都記得喺花地瑪裏邊，聖母邀請乜嘢啊？聖母邀請牧童話：你哋願唔願意將自己奉獻俾天主，忍受佢加俾你嘅一切苦難，為補贖天主所受嘅凌辱，並為罪人們嘅歸依嘛？究竟嗰三個牧童係咪做錯啲乜嘢咧？佢哋有原罪，冇錯。
佢哋自己有冇罪呢？可能有，可能冇。但係聖母邀請佢哋幫手祈禱、幫手奉獻，為咗整個世界。呢個邀請唔係淨係為佢哋嘅，係為我哋每一個人。我哋都聽到聖母對我哋嘅邀請，咁我哋點樣去回應呢？咁另一方面就係，我哋可能身邊都有好多受苦嘅人，我哋又點樣可以幫到佢哋呢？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要肯定佢哋嘅生命係有尊嚴嘅，天主都一樣愛佢哋，唔係因為佢哋有啲咩唔好，所以天主俾痛苦佢哋去懲罰佢哋。天主同樣愛佢哋，甚至再進一步嘅係，天主邀請佢哋加入呢個救贖嘅計劃，藉住佢哋嘅痛苦去一齊救贖世界。另外一樣嘢就係，天主願意將痛苦交俾佢哋，佢哋亦都可以將呢個痛苦好似禮物咁樣交俾其他人送出嚟，所以佢哋可以藉住佢哋嘅痛苦，結合耶穌基督嘅苦難去造福好多人。特別可能為佢哋嚟講啦，鼓勵佢哋就係為一啲具體嘅意向去奉獻。好啦，咁而呢一種結合啦，或者係教育，其實最圓滿就喺每一次我哋參加嘅彌撒裏邊，耶穌基督冇罪嘅呢一個除免世罪天主羔羊，佢獻出咗佢嘅痛苦。我哋每一次參與彌撒去奉獻餅酒嘅時候，除咗餅酒，或者我哋可能都會奉獻一啲金錢。我哋其實每一次我哋嘅眼淚，我哋嘅痛苦，其實都可以完全奉獻俾天主。喺彌撒裏邊，藉住神父嘅祝聖，這是我的身體，將為你們而犧牲。其實我哋嘅痛苦都被轉化成為救贖嘅一部分。可能喺我哋祝聖前見到嘅麵餅係一樣嘅白色，祝聖之後都係白色，好似冇乜改變。我哋參與完彌撒，領咗聖體，好似都係一樣出翻嚟，但係佢嘅意思已經唔再一樣啦。佢已經係屬於耶穌基督嘅身體，佢嘅寶血係有救贖意義嘅。我哋離開咗聖堂，我哋離開嘅時候，我哋嘅生命已經唔再一樣啦。我哋都有救贖嘅意義。當我哋每一個人呢度咁多人領咗聖體，帶住耶穌走翻去我哋嘅社會，我哋可以轉化世界，我哋可以聖化呢個世界。藉住你，藉住我同耶穌嘅計劃，我哋去講，我願意，我願意你利用我嘅生命去聖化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唔再一樣。所以作為一個好簡單嘅結束啦，即係都想同大家分享，其實呢兩個圖像好特別啊，一個係受苦嘅圖像，另一個似乎係光榮平安顯現出嚟嘅。其實只係爭2日嘅啫。聖週五佢喺呢個墳墓裏邊，2日之後就光榮啦。其實我哋嘅痛苦亦都唔係長久嘅，就算我哋而家嘅痛苦似乎好大，似乎可能會維持幾年、10年，但係永恆係永遠毫無終結嘅。嗰種快樂係我哋冇辦法去理解嘅。我哋有信德嘅人，我哋要相信天主嘅許諾，天堂先係我哋最大嘅歸宿。所以無論痛苦再大，我哋要有信心。我哋知道天主同我哋一齊，特別我哋可以喺彌撒當中領過聖體嘅人，我哋知道耶穌就喺我哋嘅身上。我哋唔係自己一個人受苦，我哋係同佢一齊受苦。所以可能即係都有一個例子啦，就係好多人可能都係照顧屋企嘅人，可能會為咗身邊嘅人佢哋而心痛。例如可能仔女病咗，或者父母年老啦，見到佢病，我覺得好心痛。或者可能即係有一啲嘅人啦，佢哋遇到唔同嘅遭遇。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被邀請去參加耶穌基督嘅苦難，並且從呢啲苦難裏邊去得到救贖。所以呢啲痛苦其實並唔係冇意義嘅。我哋要每一次記得，我哋喺順境嘅時候識得多謝天主，逆境嘅時候、痛苦嘅時候，我哋仍然要多謝天主俾我嘅呢個小十字架，幫我可以賺到天堂。為咗救我，亦都為咗救其他我所愛嘅人。所以無論幾大嘅痛苦，我哋要相信光榮就好近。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多謝各位嘅參與。我哋做一個簡單嘅祈禱去結束。好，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我哋都喺心裏邊去想一想，我哋多少都會有一啲痛苦，讓我哋靜落嚟，大概10秒鐘、20秒鐘去諗一諗。
係乜嘢令到我哋生命裏邊或者心靈裏邊感覺痛苦呢？我哋將呢一份痛苦唔好喺天主面前收埋，我哋向佢坦白。主天主，我哋嘅心屬於你，我哋只有喺你之內先至得到安息。我哋尋找你，請求你能夠堅強我哋喺痛苦當中，能夠與你同行。發現你其實一直都喺度支持我哋，你為我哋背負十字架，讓我哋好似西滿咁樣同你一齊背負十字架。我哋亦都請求你改正我哋嘅心，好多時候我哋係因為自己過分嘅執着而引起痛苦，可能係因為我哋驕傲，可能因為我哋貪心，我哋希望擁有世界，擁有一切。我哋多謝你藉住痛苦嚟祝福我哋，讓我哋醒起，其實我哋嘅生命係邁向永生幸福嘅天堂，以嗰個為我哋嘅最終嘅目標。讓我哋堅持呢一份信念，天主你願意與我哋同行，直到世界末日，直到永恆。讓我哋把握住痛苦嘅祝福，好能夠成為我哋走向永恆嘅光榮嘅路途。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多謝各位主佑。